大家好，我叫 Jenny。咁今日呢啲天氣呢都好熱啊，咁呢出咗成日汗呢，但係呢個妝呢係完全係冇落過嘅。咁呢，所以我就覺得 Mary Kay 呢一個嘅產品呢非常之好啦，同埋呢佢嘅佢係天然嘢嚟嘅，全部係用啲礦物質啊、象牙嗰啲天然嘅產品。咁所以呢，佢唔會傷皮膚，不但止啦，仲會提升你嘅皮膚嘅質素嘅。咁我想介紹嘅就係呢一支呢叫做亮彩粉底乳。咁咧呢個粉底乳咧，佢不但只可以提升你嘅細胞嘅自我嘅更新嘅功能啦，亦都會將到你嘅污漬啊，佢會幫你咧去退咗出嚟嘅。咁咧佢呢一個咧就280蚊嘅買緊。咁如果你用完呢一個咧，其實咧你可以再加埋呢一支。呢支係非常好嘅介紹啊，一定要記住呢一支叫天使光筆，好平嘅啫，165蚊。咁有咩好咧？嗱，我哋咧平時咧化妝咧，就算唔化妝都好啦，你話化淡妝啦，即係淨係要普通面咁樣啦。咁呢一個流出嚟嘅，咁譬如啲 T 字位啊、眼圈啊呢啲位啊，咁咧畫完咧就捽勻佢，咁咧之後咧佢就會係一來防水啦，同埋咧佢即係佢會幫助咧，譬如好似啲油嘅地方咧，都會幫你咧吸光埋嘅，咁樣同埋佢係好自然咯啲顏色，就唔會覺得你係搽咗粉底咯。同埋佢唔會傷皮膚咯，咁樣咯。咁之後咧就要介紹眼膏啦。眼膏呢個就130蚊嘅。眼膏有咩用咧？就係咧方便我哋咧搽呢一個嘅眼影啦，唔好起摺啦，同埋可以防水啦，咁樣啦。咁可以就有呢啲嘅幫助啦。咁之後先至再搽眼影。眼影咧其實咧，你哋可以選擇譬如要普通畫眼線嘅，呢支眼線筆都係非常之抵嘅。咁呢支眼線筆咧就依家賣緊110蚊。嗱，你唔好見佢咁細支喎，嗱你睇下佢，好上色㗎，非常之上色㗎呢一支嘢，係啊，同埋係炒少嘅啫。如果你話想慳啲嘅，咁眼膏就220蚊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佢成支咧好多㗎，呢一個成支。咁呢個就買220蚊嘅。咁用完呢個咧就眼睫毛啦。眼睫毛咧其實咧有一隻咧就係防你斷眼睫毛啦嗰隻啦，咁就係賣緊200零蚊嘅。咁我嗰隻我就冇入貨，我就入咗呢兩隻。呢隻咧就係咩嚟咧？白色呢支係眼睫毛嘅打底膏。打底膏咧就係咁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你搽咗上去咧，佢會有一層嘅膠啦，咁咧就可以咧，到你再加一個眼睫毛液嘅時候咧，就會顯得你啲眼睫毛咧就會比較長啲啦、厚啲啦，咁咧就唔使用嗰啲假嘅眼睫毛液啦，即係唔使用啲假嘅眼睫毛啦，咁都係顯得隻眼呢啲眼睫毛咧都好長嘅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賣緊198蚊啦，就係嗰個眼睫底膏啦。呢一個就賣緊210蚊嘅。咁其實有陣時你唔加呢個淨係眼睫毛液咁樣都得嘅，210蚊咁樣係咯。咁多有多買，少有少買咁解嘅啫。嗱，咁另外咧就想介紹就係呢一個啦。嗱，呢個咧係非常之好嘅嘢嚟嘅。呢一個係咩咧？呢個係咧感光亮透嘅蜜粉啊。咁呢個蜜粉有咩好咧？佢係啲礦物粉嚟嘅，佢係咧用一啲原毛嘅礦物粉，可以幫你咧即係有個反射嘅作用嘅，反射啲光線啊。咁同埋咧佢咧係吸油啊，吸咗啲粉末嘅，係長達咧差唔多1日嘅時間嘅。咁所以咧你係嗰日咧，就算你出完汗啊各樣啊，你都唔會覺得你個妝係甩咗㗎，係非常之好㗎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啲天然嘢，係啲礦物質嘅嘢嚟嘅。咁其實你搽嘅時候咧，好簡單㗎咋。一支掃，咁呢支掃就85蚊啦，少少。咁其實好簡單咁樣。咁佢咧其實咧整日咧就可以吸咗啲光啦，同埋咧佢係提升翻你裡面嘅即係嗰個皮膚嘅，亦都係咁樣嘅。嗱，咁最後就介紹呢一支啦。呢一支嘅唇膏咧就有幾隻色嘅。咁呢個就賣208蚊，係可以防水啦，同埋有效咁樣去睇落去潤澤啦，同埋咧佢嗰個可以修飾個唇紋嘅。因為有時咧有啲咧係個唇紋好勁嘅。咁我呢個咧其實係咁樣開嘅，要撳底，
撳落去個底度，就咁樣開，咁樣搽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咧呢一隻色咧，佢睇落去咧係睇落好潤啊，好純色嘅。咁呢一支咧就賣緊208蚊咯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仲有好多嘅化妝品嘅。咁因為咧其實咧我哋用啲化妝品咧，如果用得唔好咧，皮膚咧就會傷啦。因為我以前啦都唔知道原來護膚品啊、化妝品都有好多 capital 嘅嘢嘅，係會用傷啲皮膚嘅。咁依家咧就希望可以做一個精明嘅消費者啦，即係靚得嚟，亦都可以係健康啦。咁再加上咧，我近排咧就早午晚都食2粒嘅有機爛榨椰子油丸。咁之前聽到有啲唔係咁好嘅消息啦，講緊有機爛榨椰子油丸啦，但係其實咧佢裡面都係一啲嘅新鮮嘅椰子油嚟嘅，而且方便攜帶啊。咁咧你早午晚食2粒，咁其實咧已經係可以幫你提高你嘅新陳代謝啦，同埋抗氧化啦咁樣。其實咧，如果一樽嘅椰子油咧，你攞嚟落妝咧係更加好嘅，因為佢有抗氧化功能嘅，而且係天然嘅嘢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嘅介紹咧就係咁多啦。咁記住呢一支真係唔好錯過，天使筆165蚊，非常之好。就算你平時唔化妝出街，你打完防曬，跟住搽呢一支。咁樣其實已經 OK 嘅啦，你唔搽唇膏或者搽少唇膏啊已經 OK 嘅啦，咁樣係啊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呢一個嘅產品啦，多謝晒。